九龍區嘅核心地帶，全新現樓，6分鐘行到去地鐵站，仲有個咁樣嘅景觀，喺邊度可以揾得到？今日呢間就係411尺，佢名義上係一間2房半，實質你係可以做到一間3房。我哋首先睇咗第一間房先，呢一間方正實用，個景觀仲要係望翻一下廳一模一樣嘅山景，同埋九龍嘅城市景觀，跟住魔鬼再細節，發展商喺交樓標準入邊已經做咗一排嘅頂櫃俾你做儲物。頭先就同大家講咗，呢個其實係一個2房半，咁點解佢係可以做到3房呢？就係發展商巧妙咁樣利用咗空間嘅設計，佢中間用櫃嚟架個幅牆，咁其實呢個係可以做到一個小朋友嘅房或者工人姐姐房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好啦，嚟到呢一邊呢樣都非常方正實用啦。咁牀就唔好擺咁大張啦，係啦。咁啱啱好擺4尺至4尺半牀，衣櫃唔使諗啦，發展商整埋俾你啦。上面亦都係同另外一間房一樣咧，都可以做到儲物嘅。依家我哋咧就開始進軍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結尾係咪要講要 subscribe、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影片？順便喺下面 comment 埋啦。有啲咩嘅就喺下面指點下我哋，多謝。